可以山安白做嚇，砌你山豬肉，哇嗰種揦渣嘅嘢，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冇咩？由出世到現在，細個同學可能都會出賣過你啊。係啊。到你出到社會，俾同事、俾上司，有冇出賣過啊？有冇陷害過啊？俾人呃錢呢啲都係害過啦。係啊。係咯。其實講真嗰句真係，唉，每次聽到啲人話驚共大姐啊，會好驚啊，嗰種咁嘅心態咧就會覺得好心噏啊。講真嗰句真係啲大哥大姐又冇害過我哋，係咪先？請到佢翻嚟還可以幫我哋咁多嘢喎。咁其實真係好似我琴日朋友圈都發咗一段話啦，就係話好多人嚟同我哋請嘢嘅時候，請之前一定係問一個問題㗎啦，就係話我如果供到好咗起身之後，我以後係咪可以唔供啦？哇！我真係每一次聽到呢啲問題都炸晒毛㗎，我都唔知點答佢哋好。即係如果咧，即係我有得罪人啊，講嘢意思。即係如果有啲咁嘅心態嘅人咧，如果你有咁嘅心態，嗰樣嘢幫咗你之後咧，我以後係咪可以唔供佢啦？唔使理佢，即係過橋抽板。係啦。如果你有咁嘅心態嘅人咧，你對朋友你都係用咁嘅心態對人嘅啫。你真係唔好話我講嘢難聽喎。係啊。你真係好唔啱嘅喎。